What's up you for my wingman 10 I'm back for video。今日都心情好咗啲啦，同埋今日遲啲我會拍翻啲 vlog 嘅日常生活嘅片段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就想講話冇咗，有人冇理。好啦，我哋想講翻我遲啲聽日或者後日我就會拍段片啦。遲啲個片段咧就係參加專項職業評估嗰啲咯，就係去嗰個展亮技術中心嗰度咯。所以今日就講解翻呢幾個片段，然後遲啲我會再影噶啦。我會影翻咧嗱，我想講就係影嗰陣咧，我會臨出發嗰陣或者到咗嗰陣啦，然後食飯啦，然後放學就先影咯。但係上緊堂或者做咩嘢嗰陣就唔好影啦。所以今次我就想同大家講介紹呢個嘅 vlog 嘅片段就得㗎啦。同埋我想講咧呢個餐廳咧係展亮嗰個地方嘅餐廳嘅美食嚟嘅，所以我就係唔知道諗住想選擇邊一項嘅食物咯，或者1至5或者40蚊嘅，如果6至9嘅話就45蚊。所以今次我就要睇清楚，同埋其他嘢都執好晒㗎啦。咁我其他嘢嗰啲咧，我啲背囊嗰啲入邊嘅嘢，我就拍翻呢啲片段先再影啦。而家都喺 shorts 嗰度、短片嗰度講緊嘢，所以我都會明嘅，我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就今次講到呢度啦。咁聽日咧起身見啦，Wingman out。